你得幾靚？睇份卷，係咪佢有冇啊？未俾。唔俾卷你先，係唔咪係未俾，係啊。咁樣喎，有呢兩本嘢喎。係60啊。好叻啦！你進步咗就得，隻象其實象應該進步。睇書啦，有英文書啊！幾好喎，真係放下啦。總之唔係一敗塗地就得啦。你另一個爭幾多分啊？20幾分啊？你30幾啊？10分嗰個即係幾分啊？29。咁呢個係唔小心，唔係唔識做咪得咯。佢而家話你錯咩啊？細佬落咗嚟咩啊？攞嗰邊啊？有一題做唔切，有題。你嗰條冇分啦。2分，我以為我錯咗，所以我冇再做啦。但係啱嘅原來。即係兩個方法都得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然後俾我個 advice 就係做多啲 past paper 就不嚟咁。得啦，我哋做咗堂做啦。得啦，我呢度有啲可能啱好講嘅。乖仔，幫我攞電褸嚟。佢做多 past paper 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個老師同我操 past paper 啦，知唔知啊？得唔得啊？
OK。哦。No。哇，黑晒嘅，點啊？快啲啊！唔好留喺度啦〜